朋友們，我哋睇呢個係紅隧小學嘅操場同埋教學樓。咩樓有咁嘅景觀呢？朋友們，我哋睇呢個係單邊戶嘅一戶嘅，呢邊單價9000幾就可以買呢個115方嘅3房2廳1衛嘅戶型。一入房，我哋可以感受到呢個南北戶型通透嘅風。之後呢邊係 L 型嘅廚房，呢邊係全新未入住嘅。我哋可以睇到呢個闊景嘅陽台，呢邊可以望到好靚嘅山景同埋樓下嘅小學。呢邊係客廳同埋飯廳嘅位置，之後係房間，第一間房、洗手間，第二間房、主人房，係一個套間帶洗手間嘅。感興趣嘅朋友可以評論區私信我，攞更多資料。